又係我哋兄弟班藝術會啊！歡迎大家嚟到劇場，入得嚟唔好食嘢飲嘢啦，唔好俾我聽到嗰啲嚼嚼聲啊、膠帶聲啊、啲電話聲啊、電話打爆嚟。不過知你哋乖嘅，嗱溫馨提示一下，陣間可能會出現一啲閃光同埋驚恐情節，嚇親嘅話嗌出嚟係冇問題㗎。嗱另外千祈唔好影相錄影啊，我驚你哋影到啲奇怪嘢。以下呢個故仔係一個關於鬼怪嘅故仔。如果你係相信鬼怪嘅話，咁呢個故仔非常適合你聽。但如果你係唔相信鬼怪嘅話，咁呢個故仔都仲有其他嘢適合你聽嘅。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故事係一個關於我同我媽媽嘅故事。故事發生嘅地點係喺我嘅舊區。事不宜遲，故事開始。唔好意思，開翻陣燈先。咁講係我舊居發生嘅故事。咁首先要了解一下我舊居係點嘅樣先啦。我舊居係一個1200尺嘅屋企嚟㗎，入邊咧有一張12人大嘅小紙台。直問題我哋用22嗰張先啦嚇。咁亦都有12張嘅小紙凳，都係直問題用住22嗰張先啦。除咗有呢啲台凳之外咧，我阿嫲仲會養好多嘅酒樽。冇錯，我阿嫲好中意釀酒㗎。呢啲酒樽咧有啲好恐怖㗎。我記得有一個酒樽入邊咧係養咗啲竹節蟲，我阿嫲用竹節蟲嚟釀酒啊。除此之外，我阿嫲仲有一個嗜好，就係佢半夜3更嘅時候咧，好中意攞個收音機出嚟聽歌。
頭先同大家介紹咗咧我屋企嘅擺設啦嚇，咁啊除咗有呢啲個擺設之外咧，我屋企仲有一樣好特別嘅嘢就係我屋企有好多嘅香味，冇錯。我阿嫲以前咧好中意搽呢啲咁嘅花露水嘅，咁啊好中意啲花露水啊，好香嘅喎，試下。咁啊，我阿嫲以前咧搽啲花露水咧，佢就咪一滴兩滴喎，佢都好中意每一晚啊，叫我咧留喺佢身嗰度咧幫佢捽下搽下咁樣咧，所以我成屋企咧都好多啲花露水嘅嘢啊。除此之外咧，我屋企仲有好多呢啲香味，冇錯，就係呢啲香。我阿嫲好中意裝香嘅，不過咧佢每次裝香咧唔係裝一小撮啊嘛，我阿嫲好中意裝香嘅，朝早要裝係嘛？係，朝早要裝香，中午要裝香，晏晝要裝香，夜晚要裝香，甚至臨瞓前佢都要裝香嘅。你有冇茶喎？你係但係咧，佢每次裝香咧，又唔係裝一兩次喎。佢咧一裝一大扎嘅，冇錯就係咁大扎㗎啦。咁所以咧，我哋以前裝香嘅時候咧，用嘅火機講咗啦，可以噴火啦。係咁大個啦，冇咗啦，全部將我哇，好似燒烤咁嘅咋。嗱，就因為咧，我哋成日都要裝香啦，所以搞到我屋企咧天花板啊、啲牆紙啊，全部都係黃咁嘅樣㗎。食飯嘅時候啊慘啊！你呢煙豆飯，如果唔一唔覺意咧，你吸到呢啲咧，飯你都食唔落啊！所以以前我好瘦。咁啊，除此之都仲可以笑得出。嗱，除此之外咧，因為咧上面天花板啊、啲黃金嗰啲嘢，成日咧跌落你身嗰度啊嘛，所以咧，哇！成日睇上嚟一個人咧，好似黃疸病咁，黃金咁。我有問過我阿嫲，點解我哋成日都要裝香嘅？咁我阿嫲就話啦，阿佬，嗱，我屋企個細路，所以阿嫲咧會叫我阿佬嘅，阿佬，我哋要食飯，所以神仙都要食飯。係啦嘛，而家咧係裝香搞到我哋連飯都食唔落啊！就算我哋冇飯食，神仙都要食飯，因為神仙可以保佑我哋下一餐有飯食。我阿嫲咧，絕對係一個鬼神論者。不過，佢所信服嘅神咧，絕對唔單一嘅信仰嘅。佢所相信嘅神係滿天神佛。我屋企啊，好似一個國際大都會嘅。為你介紹下，我屋企以前嘅神台咧，由呢度一直延伸去到呢一邊。哇！當佢哋着燈嘅時候，好似有73家庭嘅神仙住晒喺入面咁啊！我哋所信嘅神仙非常之多元化，為你哋介紹一下。關帝藏神月老菩薩，土地做分和合而先可，君財童子，金家貴人，6萬貴人太上仙君幾多人，神明如女客太上，一眼全望去就是一酒店。歡迎大家嚟到國際神佛大酒店，入面中西方嘅神仙一應俱全，冇錯，我阿嫲係會用喺度拜聖母嘅。耶和華同聖母愛傳遍一府，我接光我天在兩邊。拜嘅神多，只有神庇佑。我阿嫲講過，拜神最緊要用心啊！神佛其實數量上千，願我對住到永遠，盡全力拜天天家子聖殿。道教諸先設嘅名聲，我都想先。肉眼看不見，心中要向善。默默讚頌佢一天，神明處處顯於眼前，妙心經與膽戰。嚟啦嚟啦，我哋一齊嚟裝香拜神啊！好啊好啊！細個我拜過嘅神佛就有咁多個，有犯錯就冇放過。燒住香，跟我燒住香，個個都火堂上，個個都光正常。太上老君要放佢嘅，燒住香即燒住香，喺得到公正正正，用拜神我福品劇。有時我哋會轉下 channel 㗎，求上帝賜他每日食糧，哈利路亞，願永生的榮耀照亮假使聖殿，道教諸
要向前，默默賺盡每一天，神靈處處顯於眼前，你會心驚如膽戰，媽媽信仰升到滿天，你有心要點見？阿嫲，嚟同佢 say 個 hi 先啊！點稱呼啊？Hello， 點稱呼啊 ？Fuck you！ 阿嫲，你睇住啊嫲，恕導師啊！嗱，我阿嫲咧，曾經有個導師講過啊，我阿嫲死咗之後咧，佢會升佛道㗎。我相信咧，佢喺天堂嗰陣時咧，應該好似頭先咁啊嚇，滿天神佛同佢見過係咪啊？嚟多次，好啦，大家都會啦。嚟多次啊，好啦，阿嫲，我都會啦。阿嫲真係好中意貪玩嘅。咁頭先大家見到啦。我哋所信奉啲神佛咧，哇！真係滿天神佛嘅。不過咧，除咗呢啲神佛之外咧，仲有啲好偏門。例如咧，我哋係會拜印度嘅濕，冇錯，真係濕。咁啊，以前我記得咧，我哋係有2個濕婆嘅。咁嗰時就心諗，冇理由買2個濕婆㗎。唔通我阿嫲買1送1，買濕婆送濕婆。咁啊，於是有一日我就爬上去睇啦，我就發現，嗰個濕婆有4塊面嘅。聖佛嚟㗎，所以咧，我哋嗰啲佛咧真係阿神啊，全部咧都係非常之多元化。我有問過我阿嫲，其實咧，我哋拜咁多神佛咧，拍招嘢咩啊？唔係啊，啲人話咧，如果擺晒啲神仙一齊，點啊？我意思係咩啊？冇嘢啦。總之咧，一到夜晚嘅時候，幫佢哋着晒燈。就好似有好多隻眼望住我咁，咪有歌咁樣聲咩？未啊！哦，再加上煙霧瀰漫，同埋我阿嫲夜晚播嘅嗰首歌。媽媽，你唔好再播啦！媽媽，急叫啊！媽媽。哇！犀利你啊！嚇親我，錄低咁高喺度，佢好大個我以前就係咁啊！每次出房門嘅時候咧，都好驚啊！天花板咧有啲嘢會跌落嚟嚇親我嘅。不如就用呢隻腳咧做我阿嫲先。好啦，我以前對我阿嫲最大嘅印象咧，就係佢對腳啊！你會覺得好變態啊？因為我以前好細粒嘅，所以咧我望住佢嘅時候咧，成日都會望到佢對腳。佢對腳咧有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佢膝頭哥。你同邊度笑啊？邊哦，就係認真嘅，就係佢膝頭哥。佢膝頭哥望起上嚟咧，突記好似成個拳頭咁嘅，好似成個拳頭咁嘅。咁唔通我阿嫲可以爆前揼？阿嫲你輸咗啊！冇理由啊嘛。咁我於是我問我阿嫲啦，點解你嘅膝頭哥成個拳頭咁嘅樣嘅？咁我阿嫲就同我講啦，我有關節炎啊嘛，咁點解你會有關節炎呢？我以前行船㗎嘛，係啊，我阿嫲以前行船嘅，佢係一個疍家漁民嚟嘅。咩係疍家漁民啊？就係需要長期都喺隻船上面生活嘅人。佢哋咧好辛苦㗎，食飯啦、大小二便啦、返學啦、瞓覺啦、結婚啦、擺酒啦，甚至係生 BB 都係喺隻船上邊嘅。呢啲船咧上邊咧有個銅人，所以咧佢哋長期都要需要屈住對腳。咁我阿嫲咧喺上邊咧生活咗30幾年，就連我老豆出世之後嗰幾年啊，佢都係咁孭住我老豆每日喺隻船上面生活。你諗下，長期需要屈住對腳，所以點解我阿嫲會有一個咁嚴重嘅關節炎啊？嗱，疍家漁民咧，除咗辛苦之外咧，仲好危險，係仲好危險嘅。我阿嫲同我講過一個故事，佢話有一日佢如常孭住我老豆出海捕魚，佢突然之間望到隔離艇嗰度有個男仔，佢越行就越出，越行就越出，越行就越出，突然之間佢跌咗落水。我阿嫲呢個時候咧就罩埋去揾佢啦，但佢邊罩埋去就邊數數字喎，1次、2次、3次。阿嫲，你唔救佢啦？
啲啊叫三次未水啊！三次未水嘅意思就係、當你跌咗落海之後咧，你會有3次嘅機會可以升翻上嚟叫救命。1次、2次、3次。當第3次升翻上嚟叫救命都冇人救到你啊，你就俾水鬼掹走咗㗎啦。所以就係咁，你唔救㗎啦。命該如此，若我遵從天意，不可再有下次。命該如此，命數始終限時，一切自會隨風消散，亦吹走心中刺。老天早已知道善惡科惡，將於大限裏報。最美夕陽未見到，看時辰便到。最後個男仔都死咗，應該如此。其實我唔可以怪我自己，作為一個大家好危險㗎嘛。可能真係一個大樓冚埋你，冚家死晒，應該如此。所以因為呢一件事，我阿嫲咧，佢由嗰陣時開始就好相信啲神棍，佢好似喺屋企咁擺到成個廳都係滿天神佛，佢就係希望拜得神多至有神庇佑，希望如果有一日我老豆都唔覺意跌咗落海嘅話，佢可以有第4次、第5次，甚至係第6次嘅機會可以升翻上嚟叫救命。亦都係因為今次嘅呢個意外，我阿嫲就覺得哇，做大家移民太危險啦，唔應該再喺船上面生活啦，要上岸，所以船唔要啦。我阿嫲決定上岸買魚，就用呢上岸買魚。而我阿嫲都同我講啊，佢賣魚都賣得好成功啊，最後咧仲可以俾佢啊買到樓添喎。哇！你唔好吹水啦，點可能賣魚啊可以買到買樓㗎？咁啊梗係真啦，因為我學識咗3句英文啊嘛。冇錯。當時咧係港英時期啊，我阿嫲喺灣仔碼頭嗰度咧，會遇到好多嘅西人咧嚟幫佢賣魚嘅，所以佢學咗啲英文喎。咁邊3個英文巴閉啊 ？Come, buy, thank you， 唔係 come, buy, cheap, thank you。阿嫲呢度4句嚟喎，come buy 係一個字嚟㗎。總之我阿嫲咧就係賣魚賣得好成功，最後咧俾佢喺香港嗰度買咗一間600尺嘅樓，然後就同我阿爺啦、我阿嫲、我阿爺啦、我老豆啦、我阿媽啦、我大家姐同我姑姐咧，一家6口喺呢間600尺嘅屋入邊生活。你哋會覺得好奇怪啊？點解呢度嗰啲樣咧個個都咁似樣啊？你識我就知道㗎啦，我成家人一個樣咧真係一模一樣㗎。所以咧，如果你哋有機會嚟到澳門嘅話咧，條街度見到一個樣同我好似樣嘅話咧，如果你哋呢度嚟嘅朋友好似我嘅話咧，因為有時搞到同我親戚關係嘅。講翻呢個600尺樓先，嗱我買呢個600尺樓嗰度咧非常之開心啦，作為一個大家移民咧已經非常之幸運嘅啦嚇。佢成日都講㗎，食幾多著幾多真係天注定嘅。不過我真係好想同佢講啊，如果唔係得你嘅堅持，如果唔係得你嘅咩啊？自我唔咩？自我增值。自我增值學英文嘅話咧，我諗我哋而家冚家都可能仲做緊移民咋。嗱，我成家人咧喺香港咧生活咗大概10幾年之後咧，就覺得想拜年試啊！咁好啦，不如移民啦，移民去邊啊？移民嚟澳門，然後喺澳門咧就買咗間1200尺嘅樓，就係我哋所講嘅舊居啦。咁嚟到呢度之後咧，我阿嫲先，唔係我阿爺就死咗啦。好笑啦，爺死咗你喺度笑。喂啊嫲嫲，我飛我阿嫲佢，唔會嘅。我老豆同我講㗎，我阿嫲係病死㗎嘛。睇啊嫲嫲，唔好嚟啦。總之我阿嫲咧唔係好中意我老豆嘅，唔係好中意我阿爺㗎。好啦，咁唔緊要啦，有其他嘅屋企人啊補上啦。之後咧，我阿哥出世啦，我二家姐出世啦，然後到我出世啦，一家8口喺呢個天
2尺嘅屋入邊，樂也融融咁生活，對我阿嫲嚟講咧，真係非常之幸福㗎。媽媽食飯，爸爸食飯，家姐食飯，我好攰啊！唉，好攰啊！快啲堅持。媽媽食飯，媽媽食飯，姑姐爸爸未食飯，姑姐食飯，阿哥食飯，大家一齊食飯，而家一齊食飯係啊！我哋以前食飯一要叫大家食飯㗎，唔止㗎，仲要夾餸㗎。媽媽食嚿雞啊，媽咪食嚿菜啊，爸爸食嚿冬菇啊，姑姐食魚啊，阿哥仲需要食西蘭花啊，大家姐食食雞食豬啊，二家姐食屎啊！係啊，我唔會夾餸俾我二家姐，我就會叫佢食屎啊！點解？因為我好中意同我二家姐鬧交。我哋鬧交嘅內容就係關乎到四大天王。你哋唔好覺得咧唔好咁無聊啊！點四大天王？嗱，當時係94、95年代啊，四大天王咧就係我哋平時茶餘飯後會傾偈啦，會鬧交嘅一啲議題嚟嘅，係咪得？幾靚仔又都話，你睇我啱啱講成幾靚仔係咪？嗰陣時我會同我家姐咧傾究竟係黎明靚仔啲定劉德華靚仔啲，都可以傾到面紅耳赤㗎。媽媽，家姐話黎明靚仔啲啊！媽媽，家姐留咗句添。我會傾到面紅耳赤，而呢個時候我阿嫲咧仲會坐喺個廳嗰度咧望住我哋兩個咧笑到茄聲㗎。媽媽，家姐話黎明靚仔啲啊！媽媽，家姐話劉德華樣衰啊！媽媽，家姐話劉德華唱歌啊難聽過黎明啊！媽媽，嘿，咁你媽媽，咁你咪唱咯。咩啊？你要我唱劉德華？係啊，唱咪唱咯，驚你啊！喺呢個時候，你就要開㗎啦。驚你啊！係啊，驚你啊！喺呢個時候，我就會攞隻帶出嚟，入到去屋企個 BB 機嗰度，然後就會播起劉德華嘅歌。呢個時候，我就會喺劉德華嘅 CD， 劉德華送上咗我身邊嘅俾你去過，誰不管？習慣自己説我，若你走，才不會為快樂從中常為我伴。無時去偷我情絕點交換，告別你身邊我寂寞找個伴。無時去偷歡我未習慣這伴，告別你身邊我還未敢放風。哇！呢個時候，哇！平真20蚊㗎啦，多謝媽媽我㗎，呢張20蚊啊，夠我食1個禮拜魚蛋啊，食咗1個星期啊！嗱，聰明嘅我呢個時候，梗係同我阿嫲講，其實我就識跳郭富城嘅。冇錯，我阿嫲好中意睇人跳舞嘅，所以我深信郭富城嗰陣可以喺佢身上攞到最多嘅錢。一首歌嘅編著四聲，浪漫嘅故事，最初身邊幾多顆心在你，歲月風箏上向我訴說。如你愛我，最深愛是那些。如果心間有的愛是忘憂遠，為愛我嗎？繼續。
係嘛？即係佢嚟一次，你加次嚟一次唔得啦，我真係好攰所以咧，以前我阿嫲咧真係好開心，日日放學翻嚟咧就係咁樣坐喺度冇話得，好睇我都要坐下先。咁啊當然啦，即係每日放學翻嚟咧都唱歌跳舞就好攰㗎嘛，所以有時我就話正，即係以前咧唔知大家有冇收藏啲 Yes 卡？你哋興唔興做 Yes 卡都唔知馬拉都有喎，係啦，就係呢啲啦嚇。咁咧呢一 set 嘅後背底嗰度咧，咪有啲歌詞嘅。所以平時咧，我放學翻嚟咧，有時就唔會唱歌跳舞嘅，就同我阿嫲玩估歌仔。咁啊，每人咧攞20蚊出嚟，佢20蚊我20蚊，然後咧我唱一段歌詞，如果佢接到覺得我20蚊就佢嘅；佢唱一段歌詞，如果我接到覺得我20蚊又係我嘅嚇。所以以前咧賺好多嘅。咁今日咧就同大家玩呢個遊戲啦，都係估歌仔。咁啊，估嗰首歌仔咧，邊個可以接到嘅話咧，我就可以送樣嘢俾佢嘅。咁嗰個歌咧頭先唱過㗎啦，就係張學友隻歌。但求你被淡忘，安逸共情安與不言，帶着淚流很想一生跟你走。下一句係就算天面下各多少風雨，多少啲甚至風中追究，不想孤單的逗留。舉手啊！冇人舉手。屌你，到時我真係要咁樣飲嘢先。擺定個係啊，本身喺度面度，係啦，冇錯啦，就算天邊海角多少改變，一生只有風中追究，不想孤單的逗留。你可以入嗰啲馬來西亞即係特色嘅特色手搖咧，你哋嗰啲 OK 喎啊啲咁樣 OK 喎，OK 喎。喂，係啦，就係好，俾啲掌聲佢，好啦。咁我話明送啲嘢俾你啦，咁啊呢啲珍藏嚟㗎，張10幾萬㗎，所以唔會送啲俾你咯，送後面嗰啲俾你咯，我自己嘅。自己揀張啦，我屋企人嚟嘅，或者好，俾啲掌聲佢啦，多謝，就係咁咯。每日放學翻嚟唱歌跳舞俾我阿嫲睇，我成個童年非常之開心。直到嗰一日我放學翻嚟，聲白多咧。我一翻到嚟，我見到我阿嫲佢鬧緊人，佢鬧緊我工人，佢唔止鬧人，佢仲拎面有啲沉重。你整痛咗我對腳啊！你整痛咗我對手啊！你搬我上床嘅時候整痛咗我啲手腳啊！我嚇親，我即刻匿入房。當我再次出翻嚟嘅時候，我見到遍地都係玻璃碎，然後我工人俾我阿嫲鬧走咗。由嗰陣時開始，冇一個工人做得長，最長嘅嗰個工人。
就係嗰一日，我老豆決定要搬離屋企。原來我屋企最後只係剩翻我阿嫲、工人同埋陳生。哇！佢啲朋友點啊？佢陳生仲有佢啲朋友。仲有佢啲朋友。哇！好攰。係咪停啦？啊！